好似整個制度會崩潰啦，我哋香港唔會有一國兩制啦。我覺得呢個就係實在太過即係危言聳聽啦，其實亦都有啲唔負責任。我覺得個負責任嘅專業團體咧，應該用佢嘅專業知識咧，根據事實向市民解釋。充滿住超隱性，或者係製造恐慌，或者係即係將啲事情無限放大。這個事實根據喺邊度咧？嗱，如果你睇到個條文係咁寫嘅，咁我都會原諒你啊。我而家連條文都未睇到啊嘛。內地嘅全國性法例放喺香港嘅附件三，都唔係第一次，國旗法啦、國徽法啦、駐軍法啦，最近嘅國歌法啦，唔同嘅形式嘅實施都有，一啲係本地立法實施，一啲係直接實施。美國有幾十條國家安全法，所有嘅權利俾曬美國總統，美國總統一聲令下，係所有權利都可以剝削你。如果你睇翻2001年嗰條嘅條例咧，只需要政府認為英國的經濟可能受到影響，或者是有一個人他的性命安全或者是財產受到影響，他都可以運用這條條例所賦予的權力去拉人，封鎖他所有財產，入你罪，要你坐監。現時世界裏面有各種不同的準則，不同的法律，我們要看到現在來緊的條例裏面究竟寫什麼東西，我們至下一個定論，究竟这条例是太阔啦，定太窄啦，定系恰到好处呢？如果我哋都未睇到呢个条文，我哋就已经定下一个假设，就系话啊，呢个世界末日啦，香港所有嘅自由都会冇晒啦，一国两制付诸东流啦。我觉得呢个唔系一个负责任，亦都唔系一个诚实嘅说法嚟嘅。